個個都開心心。呢度咧非常之開心啊！由我哋徐理事長咧就第一次搞我哋呢個雙親節，咁啊但係非常之成功啊！大家都齊心合力非常之開心。我希望我哋漁山公公所就會務欣欣向榮，就越辦越好啊！今晚好高興，我哋漁山總公所嘅新領導班子咧就搞呢個雙親節，亦都好多謝遊藝部同埋婦女部兩個部門嘅同心合力搞呢個宴會，搞到好成功。亦都多謝在座嘅嘉賓今日嚟到蒞臨我哋呢個場地係飲我哋嘅雙親節，好多謝晒。飲多杯今晚。有請副理事長梁建榮先生。祝在座各位媽咪、爹哋各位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。有請副理事長曹錦添先生。好啊！今日漁山雙親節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，萬事勝意。好，咁一陣咧，我哋資深嘅漁山理事阿楊周佩珍咧，就送在場嘅所有嘅女神一支鮮花。而家由兩位書記，好，有請。雙親節。